喂，係各位弟兄姊妹平安，非常歡迎大家咧嚟臨基督教香港潮人生命堂同埋大衛城文化中心青年交響樂團合辦嘅擁抱宏福慈善音樂會。呢個音樂會咧係一班年輕人咧好想為大埔宏福苑嘅火災事件做一啲嘢，所以咧佢哋想盡自己嘅能力，希望帶俾大家一啲安慰。築起一個禱告嘅祭壇，去為受影響嘅災民去禱告㗎。所以咧，今日呢個平安夜嘅日子，係神賜予平安嘅日子。我哋咧就希望神去透過呢啲嘅音樂，去帶俾我哋醫治、平安同埋力量。當中咧可能咧未必全部都係詩歌嚟嘅，但係入邊嘅歌咧都係呢一班青少年人咧去精挑細選，希望咧可以將呢啲安慰嘅信息咧去傳遞俾大家。團員呢中間亦都會有啲獨奏嘅表演同埋樂團嘅演奏，包括演奏呢個舒伯特同埋艾爾加嘅管弦樂作品。而整個音樂流程呢，大家可以 scan 呢一個QR code 嘅。咁我請呢個 PowerPoint 可能要打一打個 QR code 先。咁大家呢就可以攞你個手機出嚟 scan 個 QR code。咁你哋就知道呢嚟緊交響樂團同埋獨奏呢會有一啲咩嘅曲目㗎啦。亦都喺呢度提一提大家，請將你哋嘅手機咧校至靜音模式，以免咧影響呢個節目嘅進行。咁大家校去靜音模式得㗎咯喎，冇熄機，因為一陣咧會有啲特別嘅節目，所以千祈唔好熄機，校去靜音模式就 OK 啦。大家手頭上咧可能會有個奉獻封嘅，因為咧我哋一陣咧會有一個捐獻俾宏福災民嘅時間。如果大家嘅捐獻咧係超過100蚊，而且係需要收據嘅話咧，就可以用呢個奉獻封袋住你嘅現金，喺奉獻封上面咧就寫上你哋嘅資料。如果唔需要奉獻封嘅話咧，你哋就可以攝翻喺你前面嘅架，我哋將會做一個回收㗎。好，咁我哋事不宜遲，而家呢，我哋有請我哋香港潮人生命堂嘅郭文珍教師為我哋帶一個敬拜。我哋先將我哋嘅心去交俾我哋嘅上帝。敬拜之後呢，大衛城文化中心嘅總監同埋香港潮人生命堂嘅主任牧師吳振志牧師呢，亦都會為我哋有個少少嘅分享㗎。咁我哋就先請郭教師同埋黃教師為我哋帶敬拜。各位弟兄姊妹平安。今晚我哋都係特別為宏福苑嘅街坊朋友居民有特別有今晚嘅聚會，所以今晚呢，我哋都有一個對悼念嘅稍稍一個悼念啊！我哋透過平安夜呢一首詩歌。我哋一開始嘅時候呢，我哋都頭先都講啦，都預備你嘅手機校咗去靜音。但係喺呢一刻，我好想你哋呢，將你嘅手機嘅電筒開着咗佢。手機嘅電筒開着咗佢。可以嗎？當你開着個過程，我哋一路用烏嘅聲音，你要唱呢一首烏出平安夜嘅心聲。一路烏嘅時候，都願意我哋心裏邊有一個默默嘅紀念我哋嘅同胞、我哋嘅街坊、我哋嘅鄰里，佢哋嘅需要。我哋一同起立。
星閃夜，晚暗中光華盛，照着星幕也照着星影，多少次長也多少天真，正向天之安眠，正向天之安眠，平安夜，星閃夜，牧羊人在曠野，發現看見了天上光華，聽見天關唱哈利路亞，高主今夜降生，高主今夜降生。喺撒迦利亞頌嗰度，佢一段係咁樣講：因我哋神憐憫嘅心腸，叫清晨嘅日光從高天臨到我哋，要照亮坐喺黑暗裏邊、死蔭裏邊嘅人，將我哋嘅腳引到平安嘅路上。真係天父，我哋喺你面前，你都要同心禱告仰望。多謝上帝你自己愛我哋愛到底，我哋呢一班原本死在呢一個嘅過犯之中，但係上帝你嘅愛就臨到喺我哋嘅身上，你親自差派獨生愛子嚟到呢個世界上邊，拯救我哋脫離一切嘅罪惡。主，唔單止你拯救我哋，你仲住喺我哋當中，你好明白我哋所受嘅苦困。今晚我哋聚集喺呢一度，就為咗宏福苑嘅一班街坊、朋友、居民，甚至乎當中有弟兄姊妹，主啊，佢哋正面臨一個好極大嘅哀傷，家園盡毀，親人受傷，甚至乎死亡。呢一種嘅傷痛，就好似天父你差派你愛子嚟到呢個世界上嘅時候，嗰種嘅情景，嗰種嘅分離。天父啊，我哋喺你面前，我哋承認我哋乜都冇嘅，不過多謝你嘅憐憫，多謝你將我哋挽回，將我哋嚟到去救贖。聖靈喺我哋當中常作保惠師嚟到安慰我哋，加我哋力量。喺我哋覺得已經走到盡頭冇力啊，唔知點去承擔，就好似耶穌基督你喺客西馬尼園嘅時候，你要嘗嗰個苦杯，你願意順服去嘗。今日我哋覺得好艱難，我哋唔知道點樣為佢哋嚟到禱告，但每一個人都願意盡上佢哋一份，就算一個好微小嘅禱告，天父你都聽，願意平安，就透過你，好似靜悄悄嚟呢個世界，但係卻有君王知道，牧羊人知道，博士知道，先知都知道，天使天軍都要嚟宣告，你將呢個平安賜俾屬於你嘅人。平
降生。愛我哋嘅主耶穌基督，我哋多謝你，就係你嘅降生，就幫我哋承擔一切、一切、一切。多謝讚美你，你賜俾我哋盼望，讓我哋喺黑暗裏邊見到光明。多謝你救贖我哋，今晚嘅聚會都全然交喺主嘅手中。求聖靈掌管我哋嘅心思意念，帶領我哋去思想你自己嘅話。多謝你聽我哋嘅禱告、讚美，奉靠主耶穌基督聖名而求，阿門。請坐，可以關上你嘅電筒。感謝郭教師同黃教師為我哋帶嘅敬拜。係啊，我哋需要平安。喺見到好多報道，見到好多傷心嘅事嘅時候，我哋覺得好悲傷。但我哋求神賜我哋平安，讓我哋喺平安裏面見到盼望。因為耶穌嚟到呢個世界上面，佢就係以馬內利，佢與我哋同在。但願我哋都好似效法耶穌一樣，我哋都陪伴身邊有需要嘅人，將以馬內利、平安、盼望呢啲信息去帶俾呢一啲嘅人。我哋與哀哭嘅人一同哭。以下落嚟呢，就係呢個獨奏嘅時間，我哋呢會有獨奏嘅環節。我哋先由呢 Curtis Hall 有一個鋼琴嘅獨奏。然後 Curtis 就會同 Terry 會有一個鋼琴同埋單簧管嘅合奏，最後 Phoenix 會以小提琴獨奏一曲，而曲目呢，同樣地頭先都提過啦，都會咧係喺頭先你哋 scan 嘅場刊入面㗎。咁咧如果頭先你遲嚟未 scan 嘅話呢，而家我想請 PowerPoint 再打多一次，係啦，咁你哋咧就可以 scan 就知道佢哋會唱咩曲目，佢哋會彈奏咩曲目㗎啦。咁我哋將呢事不宜遲，我哋將時間就交俾 Curtis 為我哋演奏。
今天晚上呢個聚會呢係好特別、好特別嘅，因為並不在預期之內。其實人生有好多嘢呢都唔喺預期之內嘅。我嚟咗香港全人生命堂係1月嚟嘅，做呢度嘅義務牧師。1年嚟，我聽得最多呢度啲長老同埋執事講嘅説話就係話，盡量用生命堂，盡量向外係去分享呢個地方，盡量讓呢個地方能夠傳福音、做神嘅事。我聽足1年，我深信上帝仲聽足唔知幾多年，所以呢，今晚係預期之外嘅事，但係亦都係預期之內嘅事，因為我哋所想所求，神會俾，並且有的還要加給他。剛才喺呢個聚會之前呢，我哋再集中一班嘅今晚要獻奏嘅同學，我要致謝佢哋，就因為全因為有佢哋，所以先至有今晚。宏福苑嘅事件發生到依家未及1個月。喺11月26日，我諗係開埠以嚟其中最慘烈嘅一件事情，動用咗全港甚至全國甚至普世都係關懷。我相信呢段日子好多香港嘅兄弟姊妹同胞都係相當嘅難過，但係亦都睇到好耐冇見過嘅團結同埋分享嘅精神。所以喺事發之後2日，我哋機構就已經開咗一個嘅祈禱會，到目前為止已經有4000幾人參與咗。但係呢，喺28日同一日祈禱會係夜晚黑，喺好早嘅時候，欣怡姊妹即係剛才做司儀嘅我哋呢位大衛城嘅主任，就已經 call 我話麥朗齊同學喺荷蘭打電話過嚟啦。原來佢已經係2日同我哋嗰班樂團嘅呢一班嘅同學呢係徹夜難眠。佢哋好想為宏福苑做啲事。當時呢，佢身在外地讀緊書，但係心係香港，所以講我哋可唔可以開一個音樂會嚟去為宏福苑嚟籌款？咁但係佢亦都表達呢，基於係好突發嘅，所以咧未必係可以 call 翻我哋暑期演出嘅嗰77位嘅同學。佢話我哋可能係小組湊嘅啫，小組同埋獨奏。但係短短2-3個禮拜，我哋就竟然有成50位嘅團員咧翻咗嚟。呢個就係佢哋嗰種嘅迫切，萬眾一心。而我深信背後嘅家長係相當支持呢件事，所以佢哋都今晚可以喺我哋當中嚟獻奏。因為咧聖經話有的還要加給他，當然係好嗰啲事啦，合乎上帝心意嘅事啊。所以今個晚上咧唔係我哋預期，但係卻又係預期，係因為神聽禱告。跟住咧喺1月4號就係咧又唔係我哋預期嘅，係近期先至知嘅，就係咧一位好著名嘅管風琴嘅演奏家譚天師教授、譚天師博士，佢亦都咧係好想咧喺呢一度咧有一場嘅音樂獻奏。所以結果我哋又感謝主咯，有的還要加給他嘛。咁呢一個嘅管風琴係全香港應該得3個嘅啫，一個喺中文大學崇基學院嘅禮堂，一個咧喺尖沙咀文化中心嘅音樂廳，跟住一個就喺呢一度啦。我哋有好好嘅管風琴嘅一啲嘅弟兄姊妹喺度彈嘅，但係只係咧做伴奏。但今次譚天師教授咧將會咧係獨奏。而係盡量將呢一個管風琴完全釋放出嚟，將佢所有嘅應該有嘅音域同埋美嘅嗰種嘅樂章嗰種嘅音色咧，係完全嘅要拼發晒出嚟。所以1月4號晏晝呢度有一場嘅音樂會，跟住咧喺1月10號
又有另一場音樂會，又係有的還要加給他。呢次係去到外國啦，一班韓國嘅聲樂家，8個嘅男高音、男中音，要喺呢度獻唱。佢哋係延世大學音樂學院畢業，然後再一路深造，甚至當中係國際級嘅男高音。佢哋又要為宏福院嚟去籌募，所以咧，我哋一場音樂會都喺呢一度。就如我哋本堂嘅長執同埋兄弟姊妹嘅學想，盡量分享呢個地方出嚟，去榮耀我哋嘅上帝，去做一啲美善嘅事。當人冇預期嘅時候，耶穌基督就誕降啦。聖靈嘅工作好能力好大，佢印着聖靈而感孕，喺2025年前降生喺馬槽，一個創造世界萬物嘅主宰，謙卑地無限壓縮自己，成為一個嘅受精嘅一個好似細胞咁嘅東西，然之後喺瑪利亞嘅子宮壁上邊去依附住，去吸納瑪利亞嘅一切嘅養分同埋血液，然後降世為人，道成肉身，豐豐滿滿嘅有恩典有真理住喺我哋當中。聖誕節普天同慶，等陣你行落幾層啫，行落幾個電梯啊，落到去荷里活道或者係下低朗豪嗰個蘇豪區，係咪蘭桂坊，係另外一番嘅氣氛。但係嗰啲嘅氣氛係為咗啲乜嘢呢？大多數都唔係好知，因為聖誕節咯，歡樂咯。但係其實聖誕節係好沉重嘅，因為嗰一晚上帝阿爸父同耶穌基督分離。耶穌基督同上帝分離嗰一晚，我哋人類大肆慶祝。其實佢兩個肝腸斷裂，因為佢唔捨得佢嘅兒子，因為佢兒子唔係要嚟做王，佢兒子要嚟去死，且死在十字架上。上帝已經老早預定耶穌基督要為我哋犧牲，而耶穌基督呢個兒子係何等嘅順服，佢預期自己要嚟死，所以佢要謙卑為一個嘅 BB， 然後慢慢嘅成長喺約瑟同埋瑪利亞嘅膝下，然後到佢成年嘅時候，佢完成咗家庭嘅責任，又可以將家庭嘅責任交俾細佬妹嘅時候，佢就出嚟傳福音，傳咗3年，然後佢就受死、埋葬、復活、升天。佢仲要第2次翻嚟，就喺佢第2次翻嚟之前，我哋眾教會、眾基督徒要竭力嘅傳揚福音，因為我哋所擁有嘅永恆嘅生命，能夠逾越一切苦難嘅呢一種咁樣嘅精神，唔係淨係我哋自己擁有。原來信仰，特別我哋信耶穌嘅人，唔係學習去擁有咁巍峨嘅聖殿，又要分享，要付出。今晚一班新生學子，佢哋無私地喺考試期間仲要惦記呢件事，一考完試人人都要放假嘅時候，佢哋再加緊嘅練習，為的今晚要喺大家面前將榮耀歸俾耶穌，然後希望愛到宏福院嘅災民同埋所有嘅家人同埋嗰啲殉職嘅，以及係已經係離世者。我哋嘅學生都有呢一種咁樣嘅愛，更何況我哋，所以我哋都係大家一齊嘅彼此學習，互相嘅分享。今晚平安夜，心底裏邊有平安，係因為耶穌為我哋做盡一切啦。只要我哋承認佢嘅美名，佢嘅死係為我，佢嚟係為我，佢復活係為我，佢翻嚟都係為我哋嘅時候，日後我哋已經係逾越咗呢一個今生，我哋有永恆嘅盼望，所以我哋更加容易嘅豁出捨棄，為的係得着更多。所以今天晚上我哋凝聚四方，有呢度嘅街坊朋友，有呢我哋韓國嘅牧者，今晚都嚟咗我哋呢一度，亦都呢有我哋唔同地區嘅弟兄姊妹，亦都有九龍區嘅單親貴族。我哋有禮拜日同佢哋分享咗過去，可能我哋都係承接同埋一路人哋對我哋嘅愛。我鼓勵佢今晚同埋呢1月10號，佢哋都嚟，佢哋嚟咗啦。喺當中，佢哋要做乜嘢啊？嚟奉獻啊！佢哋要捐錢啊！佢哋要咧支持宏福院啊！呢個就係神嘅愛。所以今晚喺呢一度，以下落嚟嘅時間就係將我哋所有嘅要奉獻俾主，係擺上我哋嘅禱告，亦都呢個教會
係個分享嘅教會，就係耶穌今晚佢要分享佢嘅生命。希望在座嘅兄弟姊妹朋友喺未來嘅歲月都係繼續嘅分享。我哋一開始已經話宏福院呢件事唔係一朝半夕嘅，可能未來1年、2年、10年、8年係沒完沒了嘅。最重要嘅唔係有心人，係能夠持之以恆嘅人。所以但願今天晚上我哋都喺耶穌面前立定呢個心志，跟隨耶穌嘅腳蹤，一直到永遠都係願意分享、承擔、犧牲、擺上，而係用呢一切嘅付出嚟去解釋苦難係咩意思，唔係靠把口講嘅。願天父恩領我哋，將以下時間交翻俾欣怡主任。以下落嚟就係我哋奉獻嘅時間。咁今日嘅奉獻就係我哋嘅捐獻，我哋係擁抱宏福嘅捐獻時間。請留意我哋所有嘅捐獻，大衛城文化中心同埋香港潮人生命堂係唔會由捐獻中扣除任何行政費用，並且全數嘅善款呢都會直接捐到支援宏福院相關嘅慈善基金。現場嘅招待呢，佢哋會拎住奉獻袋，咁你哋會一個一個咁樣傳落去。如果你哋有感動嘅話，你哋就可以將你哋嘅獻金擺入去。如果你哋冇感動嘅話，唔緊要，可以交俾佢下一位。咁奉獻封呢，你哋同樣地頭先所講嘅，你哋寫上你嘅資料。如果係超過100蚊以上，就可以攞收據。咁如果唔需要奉獻封，照樣就攝翻落你前面個架上面就可以啦。咁呢個時候，我想有請我哋香港潮人生命堂嘅長執會主席蔡秀波長老去為我哋主持呢個奉獻。好，請收捐嘅兄姐到台前啦。係補充少少啊，如果大家嘅奉獻係需要收據。就請你除咗封上邊嘅資料要寫清楚之外，請你加翻你嘅郵寄地址，以方便我哋教會發翻一張收條俾大家嚇。咁如果你唔需要收條嘅話，你可以就咁入你嘅奉獻入去啦嚇。甚至你冇感動嘅，咁你就將個封擺翻喺你個位前邊嚇。好。
好，我想請大家起一起立，我哋為到呢個奉獻，為到呢個嘅捐款，我哋有一個嘅祈禱。主啊，我哋切切向你呼求，求你擁抱宏福，為到宏福院受災嘅居民，我哋獻上祈禱，求你安慰失去家人嘅朋友，求你醫治仍然係喺醫院當中嘅居民，為到殉職嘅我哋獻上懷念。我哋好多嘢唔明白，唔知點解要咁樣發生，但係深信我哋嘅主喺當中已經作工，已經為到我哋去將件事喺我哋心裏邊去平復。仲有我哋雖然懷住沉重嘅心情，我哋傷痛，但係我哋亦都知道你嘅降生就係帶俾我哋有盼望，帶俾我哋有希望，唔單單係喺呢個世界上邊，喺呢個肉體方面，以致我哋嘅靈魂得着拯救。但係就求你喺當中安慰我哋，賜俾我哋有平安。亦都感謝你帶領住一班嘅年青嘅同學，佢有一個心志去為到呢件事，為呢個嘅災情，去盡佢嘅本分，盡佢嘅能力。我哋感謝你，求你都係祝福佢哋，帶領住佢哋，無論喺學業、佢家庭、未來嘅生活，都能夠喺主你嘅引領當中。我哋依家獻上嘅都係我哋嘅心意，為主你亦都教導我哋，我哋行喺需要嘅弟兄姊妹或者朋友，就係做喺你嘅身上。求你都係撫平我哋嘅心，悅納我哋嘅獻情，以致呢啲嘅捐款能夠用喺幫助宏福居民嘅身上。求你紀念我哋嘅禱告，奉主耶穌得勝名字祈求，阿門。好，請坐。好，除咗捐獻之外呢，我哋一班同學仔有嚟自民生書院，佢哋非常之有心寫咗一啲慰問卡。所以喺度呢個時候呢，想睇下有冇係嚟自宏福院嘅居民，或者係逝世者嘅家屬，或者你係消防員，或者你哋係受災嘅居民，你哋都可以介唔介意可以舉一舉手，讓到民生書院嘅同學仔可以俾呢個慰問卡嚟慰問你呢？好，如果冇都唔緊要。咁如果你有認識嘅，你知道邊一位係嘅話，你哋都可以咧幫民生書院嘅同學仔將呢啲慰問卡去轉達俾佢哋。咁一陣呢，佢哋都會喺後面，佢哋會有慰問卡，可以問我哋嘅工作人員攞，去將呢啲慰問卡去俾一啲你所認識嘅居民或者係受災嘅人士。咁呢個時候呢，我哋同一般嘅音樂會一樣，我哋係有中場休息嘅。咁所以我哋而家呢就有5分鐘嘅中場休息時間，大家可以趁呢個時間呢可以飲下水、去下廁所。但係呢，希望大家可以準時5分鐘返埋位。咁與此同時呢，我哋下半場嘅管弦樂呢，亦都會好快就開始嘅啦。我哋5分鐘之後見。好，如果廁所咧就已經分佈到去咧2樓、3樓有啦，上面係啦，落去下面又有，上面上一層樓梯都有嘅，所以大家可以分散啲去咁樣樣。
係啦，我哋招待嘅人員都會指示俾大家嘅。
請大家留意中場休息尚餘2分鐘。好，各位觀眾、各位會眾，我哋下半場開始啦，就由我哋大衛城文化中心青年交響樂團獻奏嘅環節。樂團呢將會演奏舒伯特和艾爾加嘅管弦樂嘅作品。咁我哋就事不宜遲，請大家細心欣賞。
但願我哋嘅掌聲唔好停。我哋呢個掌聲唔係俾樂團嘅，我哋係將掌聲歸俾我哋嘅天父上帝。因為今日係平安夜，我哋將個安娜係歸俾上帝。今日除咗耶穌、上帝有榮耀之外，我哋呢度全部冇一個人有。我哋只歸俾上帝，我哋一同去望向我哋十字架，再一次俾掌聲。哈利路亞！我哋將掌聲歸俾耶穌。樂團嘅成員請坐。以下落嚟係我有少少嘅報告時間。咁大家手頭上呢都會有一個宣傳單張，就係1月10號我哋有另一場嘅音樂會。正如頭先牧師所講，呢一場音樂會呢係由8位嘅男聲，佢哋係嚟自韓國嘅，有一個 opera 嘅演出。佢哋將會以韓文、普通話、英語去獻唱嘅。咁佢哋呢係國際級嘅男聲嚟嘅，所以大家都可以預留時間出席。將會係1月10號星期六嚟嘅，時間就稍早啦，就5點半至到7點，同樣喺呢個基督教香港潮人生命堂度舉行。咁到時大家攞到呢個 leaflet 咧，除咗自己嚟參與之外，都可以邀請朋友嚟嘅。你會見到我哋呢個 leaflet 咧係有呢個雙面，係有韓文同埋英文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有韓國嘅朋友或者有英文嘅朋友，都可以邀請佢哋嚟嘅。我哋咧一同咧繼續為宏福呢個事件去籌款，我哋繼續延續我哋嘅籌款嘅。咁今日咧嘅擁抱宏福慈善音樂會就嚟到呢度就結束啦。願主賜福俾大家，聖誕咧係蒙恩嘅。最後咧樂團會再以與主親近作為殿樂。大家咧可以繼續為宏福嘅事件，殉職嘅消防員默哀悼念。如果大家已經默哀完畢嘅話咧，就可以自由散會。喺殿樂之前呢，我哋有請咧揾牧師去為我哋咧以韓文去有一個嘅祝福嘅時間。請稍等。하나님 아버지 감사합니다. 홍콩을 주께서 붙잡아 주시옵소서. 대화재로 인하여서 슬픔을 당한 유족들을 기억하옵시고 홍콩 사회에 하나님이 주시는 위로하심이 충만토록 복을 허락하여 주시옵소서. 다시 일어나게 하시고 용기를 주시고 희망을 허락하여 주옵소서. 이제는 우리 주 예수 그리스도 은혜와 하나님 아버지의 무한하신 사랑하심과 성령님의 감화하시고 감동하시고 위로하시고 일으켜주시는 크신 은총이 이 홍콩 위에 이제부터 영원토록 함께 있을지어다. 아멘.